各位評審，呢一個就係我哋一齊寫嘅 App 個名叫 Health。咁我哋整呢個 App 嘅理念咧，就係想幫助一啲例如中央肥胖或者過瘦嘅人士咧，就幫佢哋減肥啦，或者即係均衡翻個營養健康咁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即刻開始。嗱，首先咧，我哋要填晒呢度所有嘅資料先嘅。咁啊年齡就打19啊。其實呢個年齡咧就係幫助我哋計佢嘅 BMR 即係卡路里計算啦。而卡路里計算咧，其實咧適用於19歲以上嘅人士嘅，所以如果你都得因為咧有啲人士係未夠19歲啦，咁嘅話就係開計 BMI 啦。咁我哋就去 test 一下啦。首先我哋試下用個 BMI 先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計到個 BMI 出嚟，就係18.9左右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會睇到我哋嘅 BMR 咧，就係182.8，就182.9咁啦。咁我哋頭先嗰啲資料其實都用到嚟資料庫嘅，咁呢啲就係我哋俾佢嘅一啲建議 suggestion 啦。好，唔該晒。幾多啊？